嗱，今日咧就係12號啊，咁啊到開咗啦，呢個澳門，咁啊一到咗之後，咁啊沖下個涼咧，咁啊然之後咧，佢哋一個金沙集團咧有一個豪門宴就請我哋嚟度食一個大餐，呢個就叫做巴黎軒軒啊，巴黎軒一個好高檔嘅，而且嚟講啦，佢呢個餐廳咧嘅設計咧就好似巴黎鐵塔咁嘅，你哋大家睇下。誒，呢個係跟飲品嚟嘅，有啲鋼條水、氣泡水同埋好，我慢慢睇。慢睇先，係今晚我哋取單。So 佢唔係設計好似巴黎鐵塔，佢係嗰個澳門嘅巴黎鐵塔其中之一個部分啊。So 就係呢啲咧就係真係巴黎鐵塔嚟㗎啦。嚟等我影俾大家睇一睇。呢啲咧就係我哋嗰啲所有嘅 member 啦。